大風吹，索笑吹，吹啦，吹啦，吹啦。你哋估下世界上邊最危險、最攞你命嘅動物係咩啊？鱷魚、大白鯊？唔係，而係喺我哋嘅生活經常出現嘅蚊啊！據報道，蚊雖然細，但係佢所帶嚟嘅瘧疾係每年導致全球725000人死亡噶。而大部分種類嘅蚊呢，都能夠傳染絲蟲病嘅。呢一種病係會導致外生殖器同埋大腿異常咁樣腫大噶。喺全球就有120萬人感染咗呢一種絲蟲病啦。而大部分品種嘅蚊都會傳染病毒性嘅疾病嘅，包括大家可能成日都聽過嘅黃熱病啦、登革熱啦，同埋日本腦炎等等。哇，咁都真係幾危險喎！蚊一到夏天就會周圍都有噶咯。仲有啊，瘧疾威脅咗全世界好多嘅人口，所以每年都造成幾十億嘅生產力損失噶。蚊就係全世界最致命嘅動物啊！咁你哋估下第2位係咩動物啊？正所謂打開蚊帳，打開蚊帳，有隻蚊，有隻蚊，快啲攞把扇嚟，快啲攞把扇嚟，潑走佢，潑走佢。做咩講到慢？做咩講到慢啊？做咩唔索性唱出嚟？佢驚佢自己唱咗，所以咪講得慢啲。好難噶，你試下朗讀個歌詞都要咁慢先得噶。頭先阿樹問第2位係咩啊？即係對於人類最危害到生命嘅動物啊？曱甴 ？No， 仲唔係曱甴？我估我俾你估10次，你都估唔到。係啊，你要唔要估10次啊？第一係蚊啊，我估嗱，你估曱甴啦，第2次快咁啊估咗噶。第2係大定細㗎。估到10次4點啦，你咁搞咁耐，你次次冇牽線。狗話你估10次都估唔中，3個都唔中。第2位啊，講緊繼續。老鼠。錯。蛇。錯，5個啦，仲有。青蛙。錯。鹽蛇。錯。蚯蚓。估到100次你都估唔中。蚯蚓喎。錯。咁啊，蜜蜂。依啲係 tips 嚟噶啦。錯。成8個，last。吓咁快咩？係啊。估即係意想唔到嘅。咪講咗咯。咁啊。last 啦。我要細心啲咁諗。只有3秒，3。我諗係。海豚咯。1。咁你諗唔到，殺人最多嘅係咩啊？鯨咯。人啊。有咩殺人都有多人啊，除咗蚊之外。哦。所以第2位危害到人類生命最多嘅生物就係人類本身啊，係真噶喎。喂，你成日打開報紙，你打開電視睇新聞，邊個殺人最多？人。咁我諗係人排第1，蚊先排第2。唔係，但係蚊真係殺好多人，因為蚊嘅數量極大啊嘛，同埋啄死你都唔知咩事。但係人嘅數量可以係人嘅數量一定少過蚊啊嘛。一個原子彈你撥啲草，唔似一紮走出嚟。第3頭先你都估到啲嘅，所以唔可以話你錯晒。第3咧係蛇，係啦，跟住咧第4到第15咧，有啲估到，有啲估唔到嘅。但係第4咧就你可以話。其實聽落就好奇怪，但係有真。第4係狗，係咁啊，因為人類成日都養狗，但係有啲狗會突然間可能有瘋狗症啦，狗啊嗰啲啊，你去行山嗰啲啊，係啦，可能有啲有瘋狗症啦，有啲唔知點解突然間會襲擊人類啦，嗰啲咁樣樣啦，有意無意咁樣樣啦，所以咧佢哋都係勁噶。咁基本上呢一啲都係提一提大家嘅啫。咁你話蚊你自己嗱，尤其是就嚟夏天啦，而家都開始有啲噶啦。我見我唔知，尋晚我都已經係針咗2、3嘢啦，嗰啲咁樣。咁所以若果尤其係你自己屋企附近咧，你發現開始多蚊嘅咧，你留意下，一定係有啲污糟水啊，或者有啲溫床咧，你係有啲。或者自己屋企種嗰啲盆栽嗰啲咧，淋太多水下邊都會即係滋生蚊蟲噶嘛。即係漏咗落去個盆嗰度。所以呢啲咧，你就要自己留意啦。呢一個都係阿樹嘅一個溫馨嘅提示嚟。